大家好，今日我哋就會分享關於聖週五救主受難紀念嘅。咁就咁我哋呢次咧就用福音就加多一馬竇福音喺度，係加多關於基督喺山園祈禱咯，咁然後若望福音咧就會強調耶穌話完成啦，就低下頭交付咗靈魂，即係咁咯。咁因為今日咧長啲嘅啲福音，所以咧我就唔會係唔會係逐個字咁讀出嚟，但係會會跟住去點出個重點出嚟啦。咁先咧就會係睇基督喺山園祈禱咯，咁就係馬竇福音嘅。咁就係耶穌咧就同佢嘅門徒咧嚟到一個名叫革責瑪利嘅莊園裏邊，就對門徒話：你哋坐喺呢度等我到嗰邊去祈禱。咁呢次耶穌祈禱咧就會係好辛苦嘅祈禱嚟嘅，咁就希望啲宗徒咧、啲門徒咧都係陪住佢啦。咁但係佢就行遠少少啦。咁然後就帶咗伯多祿同埋載伯德嘅兩個兒子一齊去，開始憂悶恐怖起嚟，即係耶穌嘅心情係咁樣咯。咁就對佢哋話：我嘅心靈憂悶得要死，你哋留喺呢度同我一齊醒悟吧。即係咁咯，就係希望個三個宗徒陪住佢咯，即係陪住佢。咁佢就稍微前行啦，就俯首至地祈禱話：我父，如果係可能嘅，就讓呢杯離開我吧，但唔係照我嘅意思，而係要照你所願意嘅。咁即係咁樣同天父講啦。咁佢即係都辛苦嘅，都唔想嘅，咁唔想受呢啲苦嘅，咁但係佢都會係跟住天父嘅旨意而做嘅嚇，即係咁啦。咁佢嘅祈禱係佢係做3次嘅呢種祈禱，咁呢次係第一次嘅祈禱。咁然後佢做完呢個祈禱咧，咁就到門徒嗰度啦，見到佢哋瞓着咗咯，便對伯多祿話：你哋竟唔能夠同我醒悟一個時辰咩？醒悟祈禱吧，免陷於誘惑。心神固然係切願，但肉體卻係軟弱。咁喺呢段時間嗰陣時咧，啲宗徒咧表現佢哋嘅軟弱咯。咁但係耶穌呢段時間就係最辛苦嘅時間啦。咁佢咁樣對伯多祿佢哋講咗之後咧，咁佢第二次再去祈禱話：
我父，如果呢杯唔能夠離去，非我喝不可，就成全你嘅意願吧。咁同頭先嗰個祈禱係差唔多，就即係如果唔可以免去咧，咁就照天父嘅旨意咁嘅意願咯。咁佢又嚟到嗱呢個第二次祈禱啦，咁佢又會翻嚟見佢哋仍然瞓緊嘅，因為佢哋嘅眼睛即係好沉重。咁佢再離開佢哋第三次去祈禱，又講咗同樣嘅話，所以佢三次咁樣求天父，但係最後都話照天父嘅旨意而做嘅。咁呢個祈禱係好重要，好即係我哋要學習嘅，即係祈求嗰陣時咧，最後都希望照天父嘅旨意而做嘅而實行嘅。咁然後佢就返到去門徒嗰度對佢哋話：你哋瞓落去啦，休息吧。睇時辰到啦，人子就要被交於罪人手裏邊。起嚟，我哋去吧。睇嗰個出賣我嘅已經臨近啦，咁就係啦，猶達斯嚟緊啦，帶緊人嚟去拉耶穌啦。咁呢度係我哋馬竇福音係到呢度，跟住我哋就睇今日正式嘅用嘅福音就係若望福音嘅，咁就都係有少少重複，就話嗰陣時耶穌同個門徒出去到咗黑德龍瓦啟嘅對岸，喺嗰度有一個花園，佢同個門徒都入去。出賣佢嘅猶達斯都知道嗰個地方，因為耶穌同門徒曾屢次喺嗰度聚會嘅。咁即係猶達斯知道耶穌經常去嗰度嘅，咁所以佢即係知道咯。咁就猶達斯就領咗一隊兵，同埋由司祭長同法利賽人派嚟嘅差役，帶住火把、燈籠同埋武器嚟到嗰度。耶穌知道要臨到佢身上嘅一切嘅事，便上前去問佢哋：你哋揾邊個啊？佢哋回答咁話：納匝肋人耶穌。耶穌就對佢哋話：我就係。出賣佢嘅猶達斯都同佢哋企埋喺一齊嘅。咁西滿伯多祿，咁猶達斯便咁耶穌一對佢哋話：我就係。佢哋就倒退跌喺地上。於是佢又問佢哋咁話：你哋揾邊個啊？佢哋話：納匝肋人耶穌。耶穌答覆咁話：我已經答咗你哋話，我就係。你哋既然揾我，就讓呢啲人去吧。呢個係為應驗佢先前所講嘅話：你賜俾我嘅人，其中沒有喪失一個。咁就西滿伯多祿有一把劍，就拔出嚟，向大司祭嘅一個僕人砍去，削下佢嘅右耳。個僕人名叫馬爾各。耶穌就對伯多祿話：把劍收起嚟。
父賜俾我嘅杯，我豈能不喝呢？即係咁咯。咁就於是兵隊千夫長嘅同埋猶太人嘅差役就拘捕咗耶穌，把佢捆起嚟，捆綁起嚟，先解送到亞納斯嗰度。亞納斯係嗰一年當大司祭嘅蓋法嘅岳父，就係呢個蓋法曾對猶太人出個主意，叫一個人替百姓死係有利嘅，即係話一個人即係耶穌替百姓死，即係着數嘅咁樣咯。咁就即係話要耶穌死算數啦，咁即係差唔多咁。嗰陣時，西門伯多祿同另一個門徒跟住耶穌，個門徒係大司祭所認識嘅，便同耶穌一起入咗大司祭嘅庭園。伯多祿卻企喺門外。大司祭認識嘅嗰個門徒便出去對睇門嘅侍女講一聲，就領伯多祿入去啦。咁嗰個睇門嘅侍女咧，就對伯多祿話：你唔係都係嗰個人？嗰個係一個門徒嗰個人咩？佢話我唔係，即係伯多祿就第一次否認識耶穌咯，即係咁咯。咁呢個又係伯多祿嘅軟弱咯，喺呢個時候佢哋嘅軟弱就出現咗嚟咯，咁我哋就要小心我哋自己嘅軟弱咯。嗰陣時僕人同埋差役因為天冷就生咗炭火，企喺烤火取暖。伯多祿都同佢哋企埋一齊烤火取暖。大司祭就呢個就係大司祭入邊嗰度啦。咁大司祭就有關佢嘅門徒同埋佢嘅教義審問耶穌。耶穌答覆佢：我向來公開對世人講話，我常常喺會堂同埋聖殿裏邊，即係眾猶太人所聚集嘅地方施教。喺暗地裏，我並沒有講過乜嘢。你點解問我呢？你問嗰啲聽過我嘅人，我對佢哋所講乜嘢，佢哋知道我所講嘅。咁耶穌就話：我公開講嘢嘅，即係好多人都知嘅。如果你想知，你都可以問佢哋嘅。咁佢啱講完呢啲話咧，侍立喺旁嘅一個差役就就向耶穌冚咗一巴。你就咁樣答覆大司祭咩？耶穌就答覆佢話：我如果講得唔對，你指正邊度唔對？如果係對嘅，你點解打我咧？亞納斯就把被捆綁嘅耶穌解送到大司祭蓋法嗰度啦，咁樣啦。咁就即係經過一個階段，而家又到第二個階段。西門伯咁，但係而家跳落去講西門伯多祿啦，佢仍然企住喺烤火取暖。於是有人向佢話：你唔係佢嘅門徒中嘅一個咩？伯多祿否認：我唔係。咁第二次否認我認識耶穌咯。
咁猶大司祭嘅一個僕役係伯多祿削下耳朵嘅嗰個人嘅親戚對佢咁話：我唔係喺山園中睇見你同佢喺埋一齊咩？伯多祿又否認咗，就跟住雞就啼啦。咁就耶穌就否認咗，伯多祿否認咗耶穌3次啦。咁雞啼啦。咁呢個令到伯多祿醒悟，佢做錯咯。咁但呢度冇講嘅。然後佢哋就從蓋法嗰度把耶穌解往總督府。嗰陣時係清晨，佢哋自己卻冇入總督府，怕受咗污染而唔能夠吃逾節嘅羔羊。因此比拉多出嚟，呢個比拉多就係羅馬嘅官員嚟嘅，咁樣咯。咁就到外面對佢哋咁話：你哋對呢個人提出乜嘢控告呢？佢哋回答咁話：如果呢個人唔係作惡嘅，我哋便唔會把佢交俾你。比拉多便對佢哋咁話：你哋自己把佢帶去，按照你哋嘅法律審判佢吧。即係比拉多本來都唔想接噶啦，話不如你哋自己搞掂佢。咁但係猶太人就回答咁話：我哋唔能夠處理任何人，處死任何人。即係佢哋諗住要處死耶穌，但係佢哋冇權去處死任何人。咁所以佢哋就呢個就係為應驗耶穌論及佢自己將點樣死去嘅而講呢個嘅話，即係處死嘅要死嘅。咁就比拉多於是又入咗總督府，叫咗耶穌嚟對佢話：你係猶太人嘅君王嗎？咁耶穌回答話：呢啲話係你自己講嘅，或者係別人講關於我對你講嘅。比拉多話：莫非我係個猶太人咩？你嘅民族同司祭長把你交付俾我，你做咗乜嘢呢？耶穌回答咁話：我嘅國唔屬於呢個世界。假使我嘅國屬於呢個世界，我嘅臣民早已經反抗啦，使我不至於被交於猶太人。但係我嘅國唔係屬於呢個世界。咁耶穌就強調，佢冇否認佢係王，但係否認就係呢個世界嘅王唔屬於呢個世界，佢嘅國唔屬於呢個世界。於是比拉多對佢話：咁樣你就係君王啦。咁耶穌回答咁話：你講嘅係，我係君王。但耶穌要解釋呢個君王嘅意思係乜嘢？我為此而生，我都為此而嚟到呢個世界上，為給真理作證。咁呢個君王，耶穌呢個君王係為真理作證，即係楞住真理嘅唔係楞住一個地球嘅國家咁就凡屬於真理嘅，必聽從我嘅聲音。咁比拉多就話：乜嘢係真理呢？比拉多都唔明真理，即係耶穌講嘅真理係咩真理佢都掌握唔清，掌握唔到嘅。咁就講咗呢啲話，再出去對猶太人到猶太人嗰度對佢哋咁話：我係呢個人身上查唔出乜嘢罪狀嚟。你哋有個慣例
喺逾節，我該給你哋釋放一個人，咁樣你哋願意我釋放猶太人嘅君王嗎？咁即係比拉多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佢係想釋放耶穌嘅，即係唔想，即係覺得佢係冇罪嘅，想釋放佢嘅。咁佢揾個機會話喺呢個逾越節咧，就會釋放一個人。咁會唔會肯俾我釋放呢個你哋嘅君王咧？咁但係佢哋就大聲喊咁話，唔要呢個人，而係要巴勒巴。而巴勒巴原本就係強盜嚟嘅，佢哋情願釋放一個強盜，都唔肯釋放耶穌嘅，即係咁樣。咁嗰陣時，比拉多命人把耶穌帶去鞭打啦，然後就兵士們用荊棘編咗一個刺冠，放喺佢個頭上，就對佢哋披上俾耶穌披上一件紫紅袍，嚟到佢嘅面前話：猶太人嘅君王萬歲！然後跟住又打佢，即係冚佢幾巴。咁就佢哋就係即係咁樣諷刺咯，諷刺耶穌咯。咁就即係咁咯。咁就咁比拉多又出去去到外面對佢哋話：睇我給你哋領佢出佢嚟，為叫你哋知道我喺佢身上查唔出咩罪狀。佢想再次講查唔出咩罪狀。咁就於是耶穌帶住刺冠，披着紫紅袍出嚟啦。比拉多就對佢哋咁話：睇呢個人，司祭長同埋差役佢哋咧，一睇見耶穌就喊出嚟，叫釘喺十字架上，釘佢喺十字架上。咁佢哋要堅持釘耶穌喺十字架上。咁比拉多就對佢哋咁話：你哋把佢帶去釘喺十字架上吧。我喺佢身上查唔出咩罪狀，佢都放咗俾猶太人去殺，去釘喺十字架上。雖然佢係仍然都話我查唔出佢有咩罪狀。咁猶太人答覆佢話：我哋有個法律，按法律佢應該死，因為佢自稱為天主子。比拉多聽咗呢啲話，越發害怕，就入咗總督府對耶穌話：你到底係邊度嘅啦？耶穌就冇答覆佢。於是比拉多對佢話：你對我唔講話咩？你唔知道我有權釋放你，都有權釘你喺十字架咩？耶穌就話：如果唔係由上賜俾你嘅，你對我乜嘢權柄都冇。為此把我交付俾交付俾你嘅人，免罪更大。即係把我交付俾你嘅人嘅罪更大啦，即係咁啦。從此比拉多就設法要釋放耶穌，猶太人卻喊話：你如果釋放呢個人，你就唔係
凱撒嘅朋友，因為凡自稱為王嘅，就係背叛凱撒。咁彼拉多一聽呢啲話，就把耶穌領出嚟，到咗一個名叫石鋪地希伯來文叫加巴達嘅地方，坐喺審判座上。咁時值係逾節嘅預備日，約莫第6個時辰。彼拉多對猶太人話：睇你哋嘅君王！佢哋就喊叫說：除掉，除掉，釘佢喺十字架上。咁彼拉多對佢哋話：要我把你哋嘅君王釘喺十字架上咩？司祭長答說：除咗凱撒，我哋冇君王。於是彼拉多把耶穌交俾佢哋去釘死，佢哋就把耶穌帶去。咁咧就耶穌就孭十字架，然後上山咯。咁佢哋就釘佢喺十字架上。咁同佢有另外2個人，咁一個係佢左邊，一個係佢右邊，係即係該罰嘅人嚟嘅。咁就即係咁樣樣。咁就咁彼拉多寫咗一個牌子，放喺十字架上端，寫咁話：納匝肋耶穌，猶太人嘅君王。呢個牌子有許多猶太人都讀到嘅，因為耶穌係被釘喺十字架上嘅地方，離城最近，字係希伯來、羅馬同埋希臘文嘅，咁佢哋就即係睇得明咯嚇。咁就跳咗咯嚇。咁就咁佢哋釘耶穌喺十字架上，然後分佢嘅衫咯。咁然後個長袍咧係個長袍咧就係由上而下織成嘅。咁佢哋就唔想擘開佢，咁就訂擲色嚟去。即係攞件衣咯，咁佢哋就咁佢哋係咁做。咁耶穌十字架旁咧，企住佢嘅母親同埋佢母親嘅姊妹等等啦。咁耶穌見到母親，又見到佢所愛嘅門徒企喺旁邊，就對母親話：女人，睇你嘅兒子。然後又對門徒話：睇你嘅母親。咁就從嗰陣時開始咧，個門徒就把聖母咧就接到自己屋企裏邊啦，即係咁啦。咁就咁呢個係調轉咗咯，嗰個頁數。咁就咁耶穌因為知道一切事完成咗，為應驗經上嘅話，就話：我渴。有一個盛滿咗醋嘅器皿放喺嗰度，有人就將即係海綿浸滿咗醋，然後綁喺窗上送俾佢個後邊。耶穌一嘗咗呢個醋，就話完成啦，就低下頭交付咗靈魂。耶穌就係咁樣過咗身啦，死咗啦嚇，即係咁。咁就
咁就咁嗰陣時係安息日前嘅，咁好快安息日，所以佢哋唔想即係留翻嗰3個釘喺十字架上嘅喺度嘅，咁希望佢哋快啲死，然後快啲搬走，咁所以就話要斬咗佢哋嘅腿咯。咁耶穌旁邊2個嘅腿都被斬，但係耶穌因為死咗咧，咁佢哋就冇斬佢嘅腳，但係有人用長槍刺佢個心，咁流出血同埋水咁出嚟咯，即係咁樣樣，咁就咁就係咁啦，咁就咁呢度咧就話見到呢啲事嘅人係作證咯，咁佢所寫嘅係真實嘅，咁有可能呢個就係若望啊，但係而家呢度冇講實，咁就即係咁咯，咁話所寫出嚟係真實嘅，咁就咁就然後有一個即係亞黎馬特人約瑟，就因為怕猶太人咧，佢就係暗中耶穌嘅門徒嘅，咁佢就申請攞耶穌嘅遺體啦，咁就批准咗佢，咁佢就攞個遺體就放喺附近花園裏邊一個新嘅墳墓，咁喺嗰度咧就佢哋就係葬咗耶穌喺墳墓裏邊咯，咁就即係咁，我就跳咗少少咯，即係濃縮咗少少，咁但係已經好長啦。咁而家咧就都係講翻濃縮嚟去提翻啲重點咯。咁就係山園祈禱嗰度咯。咁就基督3次祈禱，我父如果可能嘅，就讓呢個杯離開我吧。但唔係照我嘅意願，係要照你嘅願意嘅，你所願意嘅。所以耶穌3次咁樣祈禱啦，咁我哋要學習。咁門徒就瞓咗喺度，瞓着咗，就係心神固然。耶穌話：心神固然切願，肉體卻係軟弱。我哋都係好似咁噶，我哋都好似好多次會係軟弱。咁若望福音咧，就個重點咧就係猶達斯出賣耶穌，領兵同埋差役嚟拘捕耶穌，伯多祿3次否認耶穌。咁呢度就令到耶穌更加唔開心啦。咁啲士兵鞭打耶穌，用刺冠用荊棘刺嚟整一個冠擺喺佢頭上，咁嚟諷刺佢係王。咁然後跪喺佢面前就話君王萬歲，然後咁喺度猛冚佢嘅巴咁樣咯。咁大司祭同埋庇拉多都審問耶穌嘅，但係庇拉多喺耶穌身上查唔出罪狀，希望釋放佢嘅。但係司祭長同猶太群眾咧，
堅持要釘佢喺十字架上。佢哋就把耶穌釘喺十字架上。咁耶穌對母親同埋所愛嘅門徒，即係講嘢啦，即係十字架上嗰時，耶穌對母親話：女人，睇你個仔。對嗰個門徒話：睇你嘅母親。所以要個門徒接聖母係為媽媽，要佢媽媽接即係個門徒為佢個仔，咁佢就帶聖母返屋企啦，返屋企，咁就最後咧，耶穌因知道一切完成咗，就話：我渴。有人便將海綿浸滿咗醋送喺佢口裏邊。耶穌一嘗咗醋就話完成啦，就低下頭交付咗靈魂。即係耶穌就係咁樣死咗啦。即係今日聖週五。耶穌紀念耶穌嘅死亡喺十字架上，最後有啲門徒咧把耶穌埋葬喺附近嘅新嘅墓穴裏邊啦。咁我哋咧就好長啦，睇咗啦。咁我哋要係記得耶穌為我哋死，我哋要係。即係感謝耶穌，同埋要跟隨佢嘅，跟住我哋都要替佢復活嘅。好，主佑大家。